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朗啊。今次呢就係我第一次嘅拍片啦。我哋呢今日呢要嚟實況嘅呢並唔係 Minecraft，我唔係玩咩任何嘅地圖啦。我係要介紹大家睇到啊，係15W32B 嘅，就係1.9嘅先行版啦。所以我今日要介紹佢。首先呢喺主界面呢係冇乜多嘢嘅，我哋借下呢一個地圖啦，係。Don't forget to back up this world before you load it snapshot，OK？啩，唔好唔記得備份呢個地圖啊。哦，hello，咩事？哦，hello，好難。哦，sorry。係啦，首先我哋要介紹嘅呢就係呢一啲新增咗嘅方塊啦。咩 purple block，咩 purple pillar。Purple stair slab 同埋呢個嘅 endstone bricks 係啦，呢啲就係會新增嘅嘢，係新增嘅方法嚟嘅。我 show 俾大家睇啦。呢個位唔記得講，而且係先行版呢係應該係得正版先有嘅。所以啲盜版嘅人呢就唔好問我話呢個喺邊度 down 啊之類嗰啲喺邊度 down 啊嗰啲，唔好問啦，因為咧俾咗錢咧享有先至可以享有呢個功能噶嘛。咁冇俾錢咧玩盜版嗰啲都享有呢個功能咧，就對啲有俾錢買遊戲嗰啲玩家好唔公平咯。係啦，所以盜版嗰啲人唔好問我，自己買翻正版啦。係咁樣啦，係咁樣嘅。呢啲係普通嘅磚嚟㗎啦，可以攞嚟起嘢啊呢啲啊。呢個咧比較特別嘅，呢個獲得方法咧就係喺中介咧新增咗一個新嘅嗰個叫咩？即係境界啦，好似地獄嗰啲啊，新咗嘅新嘅境界。然後咧入面有啲寶類嘅，你就可以獲得呢一啲嘢啊。同埋好似挖樹喺嗰度有一棵好奇怪嘅樹啦，好似係喺嗰度挖，然後都會有呢一啲嘢，係啦。唔知有冇講錯啦嚇，講錯唔好怪我。跟住咧就冇乜嘢增加 block 方面。跟住咧增加咗呢個 end rod 呢個咩唔知咩 plant 啦，同埋呢個咩 flower 啦。呢個咧係一個火把嚟嘅，不過咧有趣嘅係佢可以打橫放啦，係啦。第時咧有啲整跑酷嗰啲作者咧就可以咁樣啦，就咁放，跟住然後咧就可以增加一個嘅跑酷難度啦，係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咩植物，好似係種喺唔知邊度，我睇下先。係啦，就要種喺呢一個嘅中介石上面。我哋用骨粉睇下得唔得先，因為我唔清楚呢啲係咩嚟嘅。一啲啊，走，係骨粉用唔得嘅。跟住我哋種埋呢個啦，咩 flower 啦，係啦，一定要種喺中介石上面嘅。呢啲係新增嘅嘢啦。插下個 end word 先。跟住咧仲新增咗呢一個咩 fruit， 我睇下可唔可以食。而且而家唔知係咪更新嘅，因為我太玩 Minecraft 啦。玩 S 咧就係水快火啊嘛，C 就係 creative，所以我可以打 S 就可以變做呢個水快火模式啦。呢個係咪有怪噶？唔係，我要有怪嘅。我要變肚餓，因為咧我想試下呢個係咪食得嘅。係啦，變肚餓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可以食嘅，食咗咧冇任何狀態嘅。呢個係 plant， 我估應該都係可以，淨係可以種喺呢一個中介石上面啦。我估睇下先。係啦，呢個咧好似可以變成植物嘅，定係好似唔得。OK，做呢個咩 fruit， 我估呢個都可以食嘅。我再跑跑，餓未啊？我餓啦。點解咁快餓咧？就因為咧好似係1.7新增咗之後咧，佢跑幾步就要餓啦。呢個唔可以食嘅。Why？ 呢個咧係唔知係做咩嘅，係啦。所以我哋變翻到呢個嘅每日啦。呢個咧
就係呢個紅菜頭嘅種子啦。我哋去呢個島示範呢隻怪係可以種喺呢一度嘅。長大咗之後咧，佢就變咗紅菜頭啦。誒，紅菜頭咧，嚟啊！嚇死我！黐線俾佢嚇死。係啦，就有紅菜頭啦，唔理啦，佢噏啦，講笑啫。跟住咧，食物方面咧就生咗呢個紅菜頭啦，同埋紅菜頭湯嘅。紅菜頭湯嘅合成方法咧，我唔係好清楚啦，等我去研究下先。我好似識整。首先咧，我哋要一個碗嘅，即係整蘑菇湯個碗啦，應該係喺呢度放上去先。跟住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係咪咧？唔係喎，點解嘅？係咁啊！唔識喎真係。唔知啊，總之可以整到。咦？呢個咧可以整到呢個玫瑰紅嘅，可以整一個呢個嘅紅菜頭湯啦。食埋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工具方面咧係冇新增任何嘢嘅，好似明吃咩叫明吃啊？唔知咩叫明吃啦。跟住咧戰鬥方面咧就新咗呢啲好多好特別嘅箭啦。我哋拎一把弓出嚟示範啦。之後我哋拎呢個咩 spare 唔知乜鬼嘢啦。我哋開呢個嘅水花模式，射自己，試下先。係啦，跟住咧嗱，依家大家咧就會見到右上角有個狀態嘅。what？緊要啊！有個狀態，而且呢個係伸進咗左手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啱啱嗰個係應該係即係咩嚟？咩 growing 我唔知。Night vision 咧應該係可以夜視啦。我哋教時間，其實我唔係好識教嘅。零係早上，唔係傍晚喎。喂！可以夜視啊，呢個啦。但係因為依家係早上，我再 set 多次先。90試下，我想應該係早上。唔係喎，咁點啊？0，即係總之可以夜視啦。OK 啦，好求其。係，我變咗 survival。creative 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隱形，呢個咧就係咩 leaping 啊，唔知咩嚟嘅，睇下先。fire 咩 slowness 呢個減速啦，呢個係 water breathing 呢個係水中呼吸啦，呢個係 healthy 呢個傷害啦。你試住咁多先，跟住咧 survival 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隱形咗。喺右上角咧有一啲嘅即係狀態啦，啱啱講咗啦，隱形咗啦。跟住咩 leaping 睇下，就係可以跳高啲，因為上面有個兔仔跳啊嘛。都係跳唔到兩格咁多，算啦。哇 K 型，神奇，咩咁嘅？有咁嘅，好神奇啊！點解教我？算啦。我哋再射多個啦。呢個咩嚟嘅 ？fly 啊，咩 ？fly 啊！我覺得自己講英文好搞笑。呢個就係火焰礦城啦，我哋飛去熔岩嗰邊睇下有冇火焰礦城啦。冇浪費。你呢個拉嗰陣咧，見唔見到佢左下角有個即係弓嗰個圖示咧會喐㗎？睇下，好神奇啊！
因為火焰慣性啦，所以我係唔驚用藍。好啦，我哋飛翻去嗰邊啦，呢度太嘈啦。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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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因為呢次係我第一次拍片啦。如果拍得唔好咧，你哋可以俾個 comment 我㗎，盡情咁批評，我冇乜所謂，唔係冇乜所謂，我係會樂於接受。咁耐啊，夜視呢個係咩 sniffness？哇，加速嘅，冇錯就係跑步快啲啦。OK，跟住咧，我哋飲杯牛奶啦，因為咧佢太多狀態啦，已經唔可以再多啦。係啦，跟住咧就變翻小花fruit。呢個係 snowless， 係減速嘅。啊，好慢啊，行得。呢個係 water breathing， 水中呼吸啦。我哋去呢個睇下，跟住有水啊嘛。我哋睇下啦。嗱，係可以好耐嘅去呼吸。跟住呢個就係加血啦，我估係。我俾嘢射啊！你睇下就即刻傷下，冇事啊？點解？有冇事？哦，我睇我立即扣咗成3格血啦，癲嘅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拎其他箭啦。呢個係中毒啦，呢個咧就係咩咩咩啦，呢個咧就係咩咩咩啦，呢個都係咩咩咩嘅，全部都係咩咩咩。跟住我哋寫多節，哇！中毒好痛啊！飲牛奶先，睇咗狀態啦，因為呢個係回復嘅，呢個傷害嘅，咩嚟㗎呢個？唔知道咩嚟喎，小豬就犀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中介啦。點解我話要用呢個地圖咧？係因為咧，我覺得我要去揾中介嘅話，好嘥大家時間，所以我直接開呢個地圖啦。因為咧，我記得呢個地圖咧好近就有個中介啊，喺呢個度，喺呢個度。因為唔好怪我懶啊。係啦，而且冇記錯咧，應該係新增咗一個藥水嘅，唔知係唔係啦，應該唔係啦。有中介，因為中介都有更新嘢嘅，我哋去睇睇。就呢個位啦，嘣，我哋落去啦。有中介龍啦，好正常啦。咦，冇更新到嘅，點解？正常嚟講呢，如果係一個先行版呢，我記得呢度呢係應該會有啲鐵柵欄嘅，圍住一啲補血嗰啲嘢啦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地圖好似冇更新到，哎呀唔緊要啦，隨快速咯，等隻龍嚟打我，等隻龍嚟打我啦，打我啦龍！好痛！點解唔打我啊？點解佢又好似唔識咁咧？跟住如果冇記錯咧，更新咗係會噴一啲咩火球之類嗰啲嘢，好似有噴到。望住佢，好似會噴啲新嘅嘢嘅。噴啊！仲噴！噴啊！噴啊！呢埋有用噶，係啊！啱啱嗰個火球見唔見到？就識噴呢啲火球啊！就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做任務咧就係收拾佢，因為我哋係龍騎士。死啦！係屠龍騎士，想走我可以超音速，你根本就我速度冇得比。哇！去咗邊啊？遁地啊！嗱，遁地好叻啊！我唔識你噶，哼！最憎人遁地啊！走啊！
對唔住，開咗中文，等我教翻英文先。啊，我覺得都係用自然殺佢比較好。啊，好煩啊！唉，就會噴呢一啲咁嘅死人嘢，噴啊，噴啊！佢爆咗啊！哎呀，爆咗啊！而家嘅有冇咁準啊？乜嘢啊？傻咗啊？手弱啊？嗨大咗啊？呢度有個，哇咁準嘅突然之間，嗨大咗你個屎忽鬼！係啦，如果有啲拖時間就唔係好意思啦，因為後期咧我會製作翻嘅。哇咁準嘅突然間，咁遠都射得爆，一邊射一邊行啊，諗住去遠啲，哦，爆咗好似，犀利嗰突然間，想射到上面嗰個先，喂中喎又，神奇！太近我可能射唔到，哎有中有中，回覆啊戰人，嚟 bitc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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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tch， 喂仲有一個對唔住，好多個其實，係，嘿，哈，呵，係，衝啊！回覆啦嚇！大家見到呢個射爆佢，哎呀唔切！唉，佢噴呢啲咁嘅死人火球，好叻咩？係咪好叻啊？你抽啊！屎忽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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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對唔住啊，講咗啲粗俗嘢。嚇！中！哇！佢殺自己隊友嘅，聖人！自己隊友都殺，走！仲走？走啊！食屎狗啊！食屎狗啊！走啊！走啊！食屎仔啊！蝦你同伴，有冇良心啊？死人頭，死人頭，死人頭，仲走啊嘛？走啊！走啊！唔想見到你啊！成日都蝦我哋啲同伴，蝦我。喂，屠龍騎士，屠龍騎士啊！屠龍啊！屠龍啊！你個死賤人！唉，冇啦，走啊！乜春啊！又打同伴啊！賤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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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跟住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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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人頭啊！蝦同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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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亂寫我戰術冇啦。係，哎呀，係時候啦。
屎忽窿啦。點解喺呢度打爆佢咧？因為佢有更新啲嘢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定係唔使打爆佢應該都有咧。我唔知啊，可能要打爆佢。啱就係見到有一啲嘢更新，死人頭啊！呢個切精切精切精啊！你個切精啊！你個切精啊！你個切精啊！一箭箭都中嘅點解？嚇！落嚟死啊你！死啊你！咁樣都唔中，可憐。啊！好識好識好識！爆未？死未？仲唔死啊嘛？縮頭烏龜啊你個！哈！仲有一擊啦，拜拜！射唔中，對唔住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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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拜。係啦，仲有一樣新增嘢咧，比較好玩嘅，就係咧，啱啱而家就同大家講啦，就呢個龍頭啦，係打佢有機會跌嘅，就變咗有啲醜樣嘅呢個嘅女仔啦。對唔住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揾新增嘅嘢啦。喺邊喺邊喺邊？在哪裡在哪裡在哪裡？找不到，應該係附近。唉，定係冇咧？應該有喎，應該有更新喎。唔係喎，應該冇喎，因為咧呢個地圖連個鐵閘都冇啊嘛。點會有更新嗰樣嘢咧？啊頂！係啦，佢更新咗之後咧，會有呢一種怪物嘅，就係表面咧似係個方塊啦。咩事？我知啊，會唔會係表面咧就似一個方塊啦？但咧喐佢，打佢啦，然後佢就擘大聲頭，係啦，跟住咧嗰咧變咗做呢個水花毛毛咧，佢噴一嘢打中咗咧，跟住就會升天。而且呢啲係會追蹤噶，跟住你就越升越高，食屎仔啊你個！然後咧佢一合埋咧，然後就好似縮頭烏龜咁樣噶啦。而且呢度咧會有顯示嘅新嘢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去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嘅介紹到呢一邊完啦。哇，佢真係高喎！呢一邊完啦。如果你喜歡我嘅影片咧，你可以按一個 like 啦。如果咧你對我啲影片咧有咩意見咧，你可以喺下面留低你嘅 comment 啦，同我講話。例如話咩？哇！你講嘢好快喎，好細聲啊，拍啲嘢好戇鳩啊，唔係對唔住，好無聊啊，我都冇乜問題嘅。如果你想繼續繼續睇多啲呢一啲影片咧，可以咧俾一個 like 啦，唔係俾個 subscribe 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我愛你們。